今日咧，我想講一個好多人都會忽略嘅問題。就算你一間風水好好嘅屋，屋企又冇亂，又冇搬嘢，又冇破利局，間屋乾淨光猛，通風格局又舒服，但係點解你住落去運氣就係冇乜氣息？甚至有啲人會問：明明八字師傅話我今年好好，話我今年行運，話我今年有機會，但係點解我完全未好過？跟住就開始懷疑啦，係咪個師傅唔準啊？佢係咪神棍啊？佢係咪呃我啊？定係玄學根本就係冇用咧？嗱，首先我哋要講清楚先啦，八字本身就唔係100%會準到好似股票報價咁樣嘅，呢個就係人都知啦。人有三衰六旺，運有高低起跌，命有先天條件，亦都有後天嘅選擇。但今日我想講嘅唔係八字準唔準，而係另一個更現實嘅問題。就算你住喺一間好風水嘅屋，就算你今年流年旺到核爆，就算你個運已經行到去你門口啦，都一樣可以乜嘢事都冇發生。點解呢？原因其實好簡單，因為你根本冇接住個運。嗱，運氣唔係外賣，唔係你坐喺屋企打開個 app， 跟住然後就等師傅一句你今年會發，咁財神就會自動撳門鐘送錢俾你，唔係咁噶嘛。運氣更加唔會係自動過數噶嘛，大佬啊，唔係八字今年有財，你銀行突然之間戶口多幾個零啊，即係唔係你流年話有貴人就代表貴人咧會自己穿牆入屋，然後跪低同你講：大佬，我終於揾到你啦，請你俾個機會我幫你成功啦，唔係咁噶嘛，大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頻道。嗱，好多時候咧，玄學入面講運咧，講咧其實係一種趨勢，一個窗口，一段比較容易發生某類事情嘅時間。但係呢度咧有一樣嘢，好多人都會忽略，就係你個性格啊。我當你住緊一間好好嘅風水屋啊，我當你今年八字流年又真係好啊，我當你今年有財運、有貴人、有姻緣、有機會。但係問題係，如果你永遠唔接觸外界，永遠唔出現，永遠唔覆人、唔行動，將自己匿埋一間房裏面，咁一樣係乜嘢都唔會發生。大家可能對運氣有一個好大嘅誤解，運氣咧唔係憑空出現嘅魔法，即係有財運咧唔係你煮下飯嘅時候，張台突然之間多咗嚿金，即係有姻緣咧就唔係你瞓下覺，第二朝起身身邊無啦啦多咗個人喺度，然後同你講早晨啊，我就係你嘅命中注定，唔係咁噶嘛，大佬啊！即係有貴人咧唔係代表有個人突然間會衝入去你間屋度，就同你跪喺度，我同你講，大佬，我今日專程嚟拯救你嘅人生，有冇咁着數啊？即係所謂嘅有運咧，好多時候即係代表你想要嘅嘢會比較容易喺你身邊出現。即係你想揾錢，可能今年會多啲合作嘅機會。我想拍片啦，咁可能今年會多啲靈感啊，多啲題材，多啲人留意你。你想識人啊，可能今年會多啲場合啊，多啲介紹，多啲人主動同你講嘢。你想轉方向，可能今年會多啲新嘅路俾你見到。但係問題係見到唔等於攞到，機會出現你都要伸手去接，門打開咗你都要行出去㗎。有人同你講嘢，你都唔好一句説話就嚇走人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性格嘅問題。有啲人咧明明行緊好運啦，但係成個人咧好似全身都長滿咗刺咁箭豬咁。人哋話想幫你，佢第一句咧就懷疑你。人哋想介紹機會，咁你第一個反應就係嫌人哋麻煩。人哋想同你合作，你就口黑面黑，句句有骨。人哋想靠近你，佢就用一種你唔好煩我啦嘅氣場，將對方彈到3尺遠。咁你話啦，啲貴人點幫你？貴人嚟到門口見到你個樣都好似準備開戰咁啦，咁佢都會諗啦。阿貴人諗，哇，算啦，呢位人氣今日啲火氣好重啊，我都係幫咗隔離嗰個先啦，係咪先？姻緣都係一樣嘅啫嘛。你今年有姻緣，但係你唔出街，唔識新朋友，唔同人交流，就算有人對你好少少，你又即刻防範心爆燈咁，句好似審犯咁樣，咁唔係姻緣冇嚟啦，係姻緣嚟到之後俾你嚇到搭下一班車走咗啦。財運都係一樣，你話今年有財，但係你唔開口、唔出手、唔試新嘢、唔整理自己、唔提升能力、唔把握機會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誤會咗一樣嘢，行運咧就唔等於係完全唔使改變、完全唔行動、完全唔面對世界嘅情況下，突然之間得到你想要嘅嘢。行運嘅意思係
你想要嘅嘢比較容易喺你附近出現，但係你都要伸手去攞。你想中六合彩，你都要行出去買飛㗎。你想揾人合作，你都要俾人知道你嘅存在㗎。你想有姻緣，你都要俾人有機會去認識你。有運只係天氣順咗，但係隻船咧都係要你自己揸嘅。風嚟咗，你唔揚帆，隻船唔通識飛咩？所以八字準唔準，風水好唔好都唔係重點，關鍵係你有冇準備好迎接佢。仲有一個好搞笑，但係又好現實嘅重點，就係你嘅脾氣可能根本接唔住好運嗱。我當你間屋風水好正啦，格局好好啦，乜都好啦，財位又穩，氣口又順，屋企冇人亂搬嘢嘅，冇人加嘅，冇人破你局嘅。但問題係你一踏入屋企之後，你就開始嘈之巴閉，冇事揾事嘈，少少事都挑剔。人哋放杯水你又話阻住你，人哋坐喺度又話阻住你，人哋講一句你又駁10句，又奄尖又麻煩，又成日黑面，又中意喺外面受到嘅氣咧就翻嚟屋企倒晒出嚟。咁你話間屋點樣安穩？你間屋本來係有和氣嘅，你日日翻嚟第一件事咧就係將所有和氣趕走。你間屋本來可以養人嘅，但係你日日咧就喺入邊放火。你間屋本來係一個休息嘅地方，你就將佢變成戰場、審判庭、投訴中心。咁風水幾好都好，都俾你自己嘅脾氣燒穿晒啦。所以慢慢你就會發覺，真正有效嘅風水唔係單純擺一件物品咁簡單，而係間屋同人之間有冇形成一種連結。屋養人，人養屋，一間屋可以俾你休息，俾你回氣，俾你安定，俾你聚神，但係同時間你都要俾翻一種好嘅氣氛間屋㗎。即係你唔可以日日咧喺間屋入面又嘈又怨又鬧又嫌又踩又冷戰，然後又問點解間屋唔養我嘅咁樣。就好似你入咗個結界咁，個結界本身就好完整、好安定、好乾淨，但係你入到去，成個人同入面嗰種氣咧係唔夾嘅。你唔係去融入佢，你係去衝撞佢，咁你身體自然會有一種違和感，你會坐唔定、瞓唔着、心煩，覺得間屋好怪，覺得翻到屋企更加攰。但其實唔係間屋怪，有時係你自己帶住一身混亂嘅氣翻到入去，同間屋本身嘅氣場撞埋咗一齊，屋企都係一樣。即係如果你令到間屋入面嘅人唔開心，無論你自己啊定係其他屋企人都好，慢慢大家咧就唔會對間屋有正面嘅情感。一個人咧，如果一翻到屋企就俾人鬧，一翻到屋企就俾人嫌，一翻屋企就俾人挑剔，佢自然抗拒想翻屋企嘅。可以遲啲翻就遲啲翻，可以留喺街就留喺街，可以喺架車入邊坐多10分鐘就10分鐘，可以揾藉口唔翻就唔翻，因為對佢嚟講，屋企已經唔係一個回氣嘅地方，屋企變成一個消耗佢嘅地方。咁你間屋風水再好都好，你都食唔到嗰道氣，因為你個人都唔想留喺入面，你唔想坐，唔想瞓，唔想靜，唔想同屋企人相處。你一入屋你就想走咯，咁個局點幫你咧？風水唔係只係靠屋幫人噶嘛，風水亦都要係人肯接受間屋先噶嘛。間屋有氣，但係你唔停低，你梗係食唔到噶。間屋有局，你日日喺度破壞氣氛，你接唔住。間屋有財，但係你心亂脾氣大，人緣差，機會嚟到俾你趕走咗啦。所以咧，好運唔係單純睇你住邊，仲要睇你係一個點樣住喺入面嘅人。嗱，有啲人咧住普通屋，但係佢入屋咧好安靜啊，會整理啊、感恩啊、珍惜啊，會同屋企人好好講嘢啊。間屋咧係慢慢會有生氣嘅。有啲人咧住靚屋又好，貴屋又好，一翻到去就鬧，開口就嫌，一坐低就怨。間屋幾靚都好，都好似住到空宅咁啦。所以咧有陣時咧唔係你個風水屋唔好，唔係啊，係你脾氣太差，你個氣太衝，你個人太難相處，你間屋先養你唔到。因為咧你唔係入屋休息，你入屋開戰。而一間屋最怕嘅唔係冇貔貅，唔係冇水晶，唔係冇聚寶盤。一間屋最怕嘅係住喺入面嘅人日日將啲和氣趕走。所以如果你問我點樣先接得住好運，第一唔係買多幾件風水物啊，係你翻到屋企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先收一收自己嘅脾氣？唔好一開口就放毒，唔好一開口就批判，唔好一開口就挑剔，唔好將屋企人當成你嘅情緒垃圾桶。你想間屋養你，你都要俾間屋有個機會養到你先得㗎。你想間屋聚氣，你就唔好日日喺度散氣；你想間屋有財，你就唔好日日用壞脾氣趕走人緣同埋機會。屋養人，人養屋。如果人心亂，屋氣就亂；如果人心安，屋氣就先會有機會安穩。所以最後一句，風水再好都養唔住一個日日破壞和氣嘅人。好運嚟到你門口，都要你個人接得住，先真正變成你嘅運㗎。咁多位朋友，我會留喺美國一段時間，有冇加州嘅朋友或者三藩市嘅朋友咧，可以 email 我嘅，咁啊約下我，等我再了解更加多美國嘅事，好冇？多謝你哋。頻道嘅觀眾朋友，小弟誠意邀請散落世界各地嘅你，只要如果你中意玄學或者法科，或者對各種靈異故事特別有興趣嘅話，我都好歡迎你哋加入我嘅 WhatsApp 群組，一齊分享自己嘅親身經歷同埋感受，亦都可以俾我啦收集更加多靈異或者神棍嘅故事，等我可以分享上 YouTube 俾唔同嘅朋友知道啦。咁我哋個連結咧就已經喺影片簡介嗰度啦，等緊你哋啊！